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依家咧就係雲南野生菌嘅季節，今日就帶大家去食毒蘑菇啊，紅珊珊啊！睇下食完之後會唔會見到藍精靈？Go go go！我哋依家喺廣州地鐵1號線或者係6號線嘅黃沙站 B1 出口，一出嚟咧就係領展廣場啦。黃沙地鐵站有好多個出口，都係直接連通領展廣場嘅負一層㗎，所以呢個商場咧都好適合夏天或者係落雨嗰陣時逛嘅。黃沙領展廣場以前呢就叫做西城都會，係李嘉誠旗下開發嘅商場，後嚟又轉咗幾次手，最後呢就賣咗俾領展集團啦。咁佢係下面商場，上面係住宅嘅，對面就係沙面島同黃沙水產市場，而且距離上下九邦人街、永慶坊、荔枝灣涌都好近。附近呢有一堆景點，係附近最大嘅商場。咁我哋要食嘅雲南毒蘑菇呢，就響3樓。入翻商場先，好熱啊！所以呢個商場呢係非常之受歡迎，好熱鬧㗎。特別係依家天氣實在太熱啦，入商場嘆空調逛下街。就係呢間雲山貴雲南野生菌火鍋，門口就有展示呢度可以食嘅各種蘑菇。咁我哋今日呢主要係為咗食當季嘅紅色見手青，正宗嘅紅珊珊啊！紅葱見手青，食完唔知會唔會糖板板啊！咁除咗見手青咧，仲有好多其他嘅菌㗎，例如松茸啦、黑牛肝菌啦、奶漿菌、黃牛肝、乾巴菌、虎掌菌、竹笙、青頭菌、羊肚菌、黑松露、雞油菌。不過門口展示嘅呢個咧係模型嚟嘅啫，有唔少嘅蘑菇咧，其實係1年4季都有得食嘅。如果大家最近嚟食，就建議食季節限定㗎啦。荔灣區嘅領展廣場咧係時不時都會搞優惠嘅，咁呢個優惠咧係商場搞㗎。呢間店今次咧就參加活動，所以就過嚟食菌菌啦，50蚊袋100蚊啦，好抵㗎！依家咧係下晝嘅4點零鐘嘅啫，唔係飯市，有人帶位嘅。OK， 好唔該。呢個咧就餐環境啦，都算有私密性嘅，座位咧中間會有間隔㗎。但係就會全餐廳報告啦，我覺得有啲嘈啊。咁坐低啦，就睇睇菜單啦，係數碼點餐嘅。首先呢係揀個鍋底，最平呢係88蚊嘅。之後呢有啲好貴，貴到298蚊嘅。有寫用咗啲咩材料㗎？咁我哋就要呢個招牌土雞菌湯鍋。咁有2個大細可以揀嘅，細份呢就156蚊。揀完鍋底之後呢，就可以去落單其他嘢啦。落完咗鍋底之後呢，就可以睇入邊嘅菜式啦。首先呢係食菌季啊，就係有啲當季嘅菌啦。只見手青68蚊一份，不過呢個呢，我覺得唔夠紅色嘅好食咯。仲有個黃金雞油菌啊，都係68蚊一份嘅。嗱，呢個紅見手青都係68蚊，佢好食啲啊，梗係揀佢啦。有啲係4季都有嘅，例如羊肚菌啦，佢有寫明㗎啦，都係68蚊。呢個呢就寫明係當季嘅竹笙啊，68蚊。有一個4季嘅黑松露菌88蚊。松茸128蚊，金耳菌42蚊，咁仲有個拼盤嘅，不過拼盤揀嘅咧全部都係4季都有嘅菌啊，同埋拼盤嘅菌咧鍋底入邊都有㗎。海鮮嘅話就30幾到50幾蚊咯，仲有啲牛肉嘅40幾蚊一份，都幾多選擇下㗎。嗱，有好多唔同嘅口味㗎，有脆皮雞啊、三脆啊、爽毛肚啊、牛百葉啊，種類真係好多㗎。睇下揭都見唔晒，仲有好多打邊爐嘅配料啊！牛肉丸啦、雞肉啦，仲有個蔬菜拼盤嘅。唔揀拼盤嘅話，可以揀單獨嘅。嗱，例如呢個水性楊花係雲南嗰啲特色菜嚟㗎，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食咯，所以我唔會揀佢嘅。仲有好多其他嘅菜㗎。依家咧，就算唔去雲南，都可以喺呢啲餐廳度食到呢啲菜式㗎啦。特別睇睇呢個皇帝菜啊，好大陣味㗎。未食過嘅話，建議就真係少少地試一試就算啦。佢嗰陣味唔係個個都接受到㗎。嗱，有好多蔬菜㗎，蔬菜價格咧就10幾蚊、20幾蚊啦。咁揭到落嚟咧係主食啦，米粉16蚊，咁我哋今次咧係仲會要呢個酸威火腿牛肝菌燜飯嘅58蚊一份啦。睇上去張圖咧好吸引㗎。咁啊之後咧仲有其他嘅主食嘅米線啦、包啦、撈麵啦、飯啦，仲有啲細路仔餐嘅，仲有好多甜品㗎。甜品嘅話20幾蚊㗎，仲有啲酒啊，好多嘢飲㗎。最後咧，仲有個雲南嘅呢個鮮花餅嘅。之後咧就睇完咗菜單㗎啦，呢啲鍋底嚟㗎。我哋去落單咯，係揀咗呢3款嘅。呢度咧係食火鍋嘅，所以係需要攞醬料嘅。醬料台咧就喺呢度，好豐富啊，成20幾種可以揀啦，仲有啲小食添啊。咁推薦咧有3種嘅，分別係經典蒜泥油碟、萬能煎料，仲有一個秘製煎料嘅。
咁其實我覺得食菌咧，我一般係食佢嘅鮮，就好少話點醬嘅，所以係咁意整翻個經典蒜泥油碟就夠噶啦。分別咧係要用到蒜泥啦、香油、香菜同埋葱花嘅。湯底上咗啦，石鍋嚟嘅喎，等佢熱啦。呢個咧就係湯底嘅料啦，一共咧係5款嘅菌啊。揭開咗啲菌之後咧，下邊就係我哋份雞啦，佢係撈過㗎啦，仲加少少芫茜同埋大葱㗎。份量都唔細嘅，就咁睇，預計個湯底都應該幾豐富下、幾鮮下。飯都到咗啦，佢上咗嚟之後咧，就要熱15到20分鐘㗎。嗰個爐好似張凳啊！睇下首先落咩先？好多人服侍啊！松茸菌，等佢煮一煮。好，我哋嘅見手青嚟咗啦，睇下青唔青先。嗱，一般咧越新鮮嘅見手青咧，一上到嚟咧係越快出現呢種藍色嘅顏色嘅，但我覺得佢好似唔夠我自己買嗰啲藍得犀利咯。見手青份量就咁樣，嚟咗之後咧要同鍋底一齊，盡快一齊煮咗佢，因為佢係要煮15分鐘㗎。就是紅金手心，它也是見手。其實落嗰陣時咧，服務員係會同你講解一下嘅，可以聽一聽嘅。咁見手青咧，佢係有少少毒性嘅，一定要煮夠15分鐘，先至可以好好享受佢嘅鮮味㗎。好，煮一煮啦。燜蓋煮15分鐘。好嘅，唔該晒。因為費事你會見藍精靈，所以係有計時器嘅。就算你唔記得提佢都唔怕，佢會叫嘅呢個計時器。黃金雞油菌都上埋嚟啦，呢個咧都好少見㗎，而且係野生嘅貨咧更加少見啦。咁外邊一般咧有賣養殖嘅就平好多，新鮮嘅10幾蚊，乾貨嘅話就50蚊左右一斤。而野生嘅咧新鮮係大概150幾蚊左右一斤咯，雲南當地價，咁啊每年都會有浮動㗎。因為而家交通發達咗，食菌真係有好大嘅優勢啊！就係例如每年啦，喺一德路咧，其實都會當季有新鮮嘅呢啲菌賣㗎，羊肚菌啊、牛肝菌啊，同埋嗰個松茸菌啊，都係有嘅。但係一定要當季，所以有啲觀眾留言咧就話邊度有市場買過，其實依家好多地方都有得賣㗎啦。因為嗰個快遞太發達啦，最緊要係你要認準你跟開嗰個邊個老細，邊個人係老實嘅。因為有多時咧，呢啲菌係有種植㗎，亦都係有野生嘅。如果你係用野生價買咗種植，咁咪蝕底咯，唔好俾人揾笨啦。最緊要係自己識睇貨。新鮮嘅牛肝菌大概係幾十蚊啊，100蚊左右啊，就有一斤㗎啦。而乾嘅牛肝菌咧就係切咗片嘅，我哋自己紅葱啦，就170幾蚊左右一斤嘅。呢個係乾貨同埋新鮮貨嘅價。而雞油菌嘅話咧，新鮮嘅話咧，大概係150幾蚊一斤嘅；而乾貨嘅話咧，真係好少會有野生嘅乾貨咯，所以就係可以同你講養殖嘅，大概就係50蚊左右一斤，個價錢差咁遠，你就知味道差幾遠啦。咁依家咧好多菌啊，其實佢嘅養殖咧都科技咗好多嘅，唔係真係話落飼料養嘅，佢哋係有種叫林下種植嘅。就真係一個樹林入邊天然環境，然之後係鋪一啲適合嘅木材，然之後灑咗啲菌落俾佢自己天然生翻出嚟嘅，冇你哋諗嘅咁多科技嘢嘅。但係始終食起身咧會有差別㗎，生長得太舒服啦，就食起身冇咁靚咯。但係個樣咧就會靚好多嘅，乾淨好多，冇咁多蟲窿嗰啲嘢嘅，就真係各有利弊啦。如果大家唔信嘅話，都可以雲南嗰度食翻轉嘅。我上一次去雲南都差唔多10幾20年啦，嗰陣時食菌咧真係好天然㗎，依家就成個大環境唔同咯，喺大城市度食咧，反而仲有一種便利性添啊！我都係等開餐啦。佢仲有個打卡收藏贈送活動啊，仲有一個用餐評價活動㗎。我哋就參與一下，免費嘅點解唔參與啫？唔該。然之後呢個評價，叮，咁啊做完咗㗎啦。咁啊多咗2份嘢食啦，分別咧係鮮花餅同埋個金耳菌。嗱，鮮花餅我就已經攞到手㗎啦，金耳菌咧陣間就會送過嚟一齊煮，等我呢個菌餐咧更加鮮啦。而家係未夠15分鐘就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好期待，真係好香。打卡贈送嘅金耳菌啊！咁除咗打邊爐之外咧，仲可以做嘅就係糖水啦，口感咧係軟軟糯糯嘅，不過係指乾嘅口感。我一般都食乾貨。夠鐘開煲，嗱煲完出嚟個色澤咧係非常之濃湯同埋顏色㗎。湯底其實本身就有啲紅棗啊、枸杞嘅，哇好補啊！佢首先會點㗎？係咪不碗湯俾我先㗎？不過我後期發覺佢啲雞咧比較煲湯雞咯，就雞咯，唔好有太大期待。主要係嚟食菌嘅，啲煲湯真係好香啊！
飲啖湯先，聞起身就好香啊！試一試個味道。菌味好出色，但係佢落鹽會唔會重手咗少少咧？冇必要啊！我覺得可唔可以飛鹽嘅？真係菌味好出色嘅。係有好濃郁嘅唔同各種菌嘅鮮味㗎。佢係完全冇青味㗎，好好飲嘅。就係嗰個鹹味太明顯咯。可能我真係飲得太清淡啦，好香。咁佢呢色澤咧係微微地金黃色嘅，冇咩油，比較健康嘅。其實雲南菜嘅口味咧同我哋好似，佢都係食鮮嘅，但係食嘅咧係菌嘅鮮。咁我哋廣州咧就一般咧係食嗰種肉嘅鮮嘅，所以係唔同。但係咧都係屬於清淡派，就好啱我哋去玩嘅，幾好飲啊！呢個湯如果可以唔落咁多鹽嘅話，就更好。其實咧，我覺得直接食咧已經足夠鮮味㗎啦。個尖醬咧，你話食厭咗無聊，咁啊試一試咯。所以我係先試個原味嘅，好熱啊！口感好爽，好靚。佢煲完湯之後咧，嗰啲菌就吸收翻其他菌一齊出嚟嘅鮮味，成個味道係鮮上加鮮，好正。嗱，呢塊咧就係紅嘅見手青啦，煮完之後咧就咁嘅，完全睇唔到佢青色㗎啦。而家咧吸滿晒汁，所以嘅手感咧就非常之軟啊！試一試個味道，新鮮嘅，軟滑，佢嘅菌香係好獨特、好清新、好深層、好濃郁，即係深層到咧外邊個湯已經好鮮，但係完全唔影響佢入邊本身自己嗰個鮮味嘅，係食得出入邊係有股自己獨特嘅鮮味，好香好正。但係佢主要咧係個口感出色，所以就咁受歡迎。佢呢度嘅紅葱見手青咧好靚㗎，你睇下又厚，色澤又靚，口感又夠晒軟滑，好鮮。當季咧就建議過嚟試一試啊！因為佢嘅紅見手青咧唔係塊塊都咁靚㗎，你睇有幾塊就好明顯係有蟲窿㗎咯。呢啲食落去就會有陣苦味㗎啦。不過可能因為野生，所以就咁咯。好多時咧外表睇上去係冇穿冇爛嘅，但係一切開咧入邊就有蟲眼啦，所以大家買嗰時咧都要注意下有冇蟲窿喎。而靚嗰啲咧就咁嘅樣㗎啦，係咪好乾淨咧？就咁樣啦，口感會更加軟一啲，個味道亦都純正一啲嘅，冇咁多奇怪嘅味道。食菌咧好處係你煲夠時間咧係為咗去除嗰個可能見到小人嘅概率，而唔係話即係要佢煲到咩口感啊。佢係就算煲得長時間咧都係比較脆嘅，唔使話驚，因為煲得耐而個口感咧就會差咗，好方便，可以慢慢傾偈慢慢食啊嘛。竹身上面呢塊咧就叫做竹身帽，咁一般買嗰陣時咧係平啲嘅，因為佢好容易剝落，而且咧竹身好食嘅係下邊嗰條白色嗰條框啊，嗰條框咧係特別脆嘅。上面件帽咧都脆，但係就冇咁明顯咯，所以就會平一啲。但佢唔知點解咧，可能因為只不過係湯料咧，所以佢就咁咯。不過新鮮嘅都好脆，都唔錯。呢個咧都係竹身，但係條竹身柄嚟嘅。佢嘅口感就更加爽。竹身咧主要就係食個爽嘅口感，佢嘅爽咧比其他菌出色好多，好正㗎。但係佢本身嘅香味咧，乾嗰陣時比較明顯，但係煮熟咗之後咧就唔覺嘅，所以就適合同其他嘢一齊炒埋一齊食，或者係打邊爐食啦，好啱吸收個湯底味道。試埋呢個啊，好大個。非常爽。呢個就好爽，不過咧作為鍋底配過嚟嘅菌咧，佢就冇咩獨特嘅香味咯，主要就食爽咯。咁係咁噶啦，即係唔係樣樣都咁精華咁靚嘅。如果係嘅話，就唔知呢個價格啦。理解可以理解。試一試呢個雞肉啊，不過真係煲湯雞嚟啫，因為廣州嘅雞咧係可以平到好離譜嘅，所以對佢咧就一定要嚴格要求咁樣先可以保證自己食到嘅係靚雞，唔好見到平就以為靚嘢。不過煲15分鐘好處就係唔會太老咯，啲肉都食得到嘅，但係冇咩雞香味啊。升咗佢唔會話太過肥膩，搞到我煲湯好油。但佢真係冇咩雞味。試埋個雞胸肉睇下離譜到咩地步，因為真係煲湯雞。好嘢啊！哇，排到台布咁啊！呢就叫煲湯雞啦。不勝在咧有啲菌搭救一下，雖然雞肉嘅口感咧好唔得，但係個味道咧係好獨特嘅。
好濃郁嘅一股菌嘅清香包圍住呢嚿雞肉嘅，但係口感真係好差咯，好煲湯雞肉咯。夠鐘開飯，夠晒熱啦，之後會落葱幫我攪拌均勻嘅。哇！咁睇落去咧係覺得有啲濕嘅，聞落去咧係好香嘅。我仲有唔食葱嘅話，呢啲嘢全部都可以喺佢落之前同佢講飛葱嘅。正餓啦，服務會比較到位啲。好唔該，好香啊！喳喳臨試一試個飯啦。就咁睇咧，呢啲米咧係粒粒分明嘅，黃黃地色嘅。係因為佢拌咗嗰個專威火腿啊，所以會有油滲咗落啲飯度，睇上去會比較濕咁嘅樣，食落去咧其實還可以啦，唔會太過濕嘅。啲米咧係粒粒分明嘅，有咬口嘅，唔錯嘅。試一試佢嘅牛肝啊，唔同煮法嘅牛肝菌咯，呢個就會冇咁爽口啦，腍一啲，但係個牛肝菌嘅味道咧會更加濃郁，真係各有各鍾意咯，都唔錯。但係呢款飯咧係屬於味道比較重一啲嘅喎，試一試佢呢個酸威火腿，好薄喎，薄到紙咁薄嘅啫喎。太薄啦，揾唔出啲咩嘢啊！等我食多兩片話你知啊！太薄啦，真係。飯裏邊嘅菌咧好滑，而且有好多啊！我覺得呢份飯咧好好食，特別係因為咧佢用嘅火腿啊，其實都幾靚㗎，好有火腿香味㗎。不過咧就將個味道全部俾晒啲飯咯，所以搞到佢自己本身咧就冇咩味，但係咧啲飯咧就變得好好食啦。呢個酸威火腿都算好犧牲自己啦。我幾中意呢個飯啊，食得多咧都唔會厭咯。嗰個湯咧反而飲得多會覺得太鮮啦，鮮到有少少厭啊。反而58蚊嘅呢份飯咧，我覺得就好食得多，佢真係好正啊！即係成煲刨晒佢咧，我覺得真係享受嚟㗎。個湯反而有啲太搶味啦，佢放得太多嘅紅棗啊、蟲草花嗰啲嚟冚晒嗰啲貴價菌啲鮮味，都唔知話佢對自己啲料有信心啊定係冇信心。反而呢個就係米飯配呢個牛肝菌就已經足夠鮮啦，簡單搭配仲可以食得出個鮮味啊！真係好香，好香。佢就有牛肝菌嗰種獨特嘅香味。打咗邊爐之後咧，反而冇咁明顯㗎。佢太多其他菌夾埋一齊啦。你睇下煲得耐之後咧，呢雞又出晒嚟啊！我覺得好影響呢個湯啊。而且本身隻雞咧又唔係好靚喎，所以如果唔中意咁油嘅話，就一定要撇咗啲油啦。撇完油就可以飲湯啦。又嚟一碗，其實好大煲湯㗎。仲要咧係可以加湯啊，所以呢煲湯咧係飲極都飲唔晒嘅。咁我覺得咧佢呢菌啊都係直接食咧會鮮甜一啲啊。因為如果點咗呢個尖料之後啊，真係得翻尖料嘅味同埋佢嘅口感㗎啦，係完全喪失晒嗰個鮮味嘅，因為嗰啲尖料嘅味太搶風頭啦。所以如果你係想好好感受菌嘅鮮味嘅話，就直接食。睇而家得翻蒜蓉同埋葱嘅味道。食到差唔多咧，就可以撈起呢雞肉啦，費事煲得太耐爛晒啦。咁睇睇呢隻雞咧，真係麻麻地嘅咯，好鹹，好似布咁鹹嘅。所以就算點咩都唔好食噶。你點咗啲醬料之後，得翻醬料味冇菌味，仲無聊啊，更加唔好食添啊！咁我就喳喳臨食埋個湯底，淥另外嗰啲菌啊。睇下仲有2份等緊我嘅，佢有冰保鮮住嘅，所以都冇咁驚嘅。加完湯之後咧，就可以叫服務員煮埋另外嘅呢2種菌啊。兩個都係金黃色嘅，好襯呢煲湯。咁我哋啱先就撇過油㗎啦，所以而家湯面咧就冇咗咁油。好，咁就落好咗啦。等5到8分鐘就可以再次開餐。咁佢呢度嘅係真係成個都係石煲嚟㗎，入邊都睇到係一樣顏色嘅石嚟㗎。雲南嗰邊係確實好興用石煲嘅，不過就唔係用呢隻石啦。佢例牌都會幫我滗啲湯㗎喎，服務真係唔錯，有好多服務員嘅呢度。你好，請問要我？好唔該，我試一試個湯，同埋俾大家睇睇而家煲完之後呢2種菌嘅狀態啊！睇得出佢呢度呢隻黃金雞油菌咧係野生嘅，留意一下呢種雞油菌咧係細缸嘅，而且係長柄㗎。然之後成個菌傘下邊呢個紋路咧係好清晰嘅，呢種咁嘅形態咧就野生嘅。咁有種咧同佢差唔多樣，但係好平嗰種咧，其實係第二種菌嚟嘅。但係有時咧就會將佢稱之為呢種雞油菌嘅種植版咯。不過其實係2種菌嚟嘅。好啦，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啦。
不過菌菌咧，無論品種咧定品質咧，都有太多唔同嘅級別啦。要講嘅話，一集講唔晒嘅。有機會嘅話，再開全新嘅一期同你哋講解啊！我哋先試咗而家最新嘅呢個湯先，太多啦，佢幫我不得，所以我就唔拎起身。冇令到呢個湯有咩變化，都係嗰陣味，所以我有少少懷疑啊！呢個湯啊，陣味有少少似嗰種開湯包嗰種味道啊！例如某某撈啊，我之前都試過嗰種湯包料嗰種味道啊，大家亦都可以試一試，係咪啊？我覺得係有少少似，所以越飲咧就越厭，反而個飯咧，我覺得越食係越有驚喜嘅。試完湯就嚟試一試呢個黃金雞油菌啦。有一種好獨特嘅香味，好獨特。不過口感即係唔似茶樹菇嘅，得呢份黃金雞油菌嘅品質唔係好高，因為其實呢種菌咧個級別咧係好高㗎，佢係普通嘅呢種野生版咧就已經同紅葱係一樣價㗎啦。呢隻黃金雞油菌食得多咧個味道有啲寡，始終呢份嘅品質咧唔夠高啊，麻麻地還可以嘅程度咋。我試一試呢個啊，金耳菌啊，呢種乾貨咧一得佬係有得賣㗎，咁啊幾十蚊一斤咧，好襟食㗎啦。因為手指嘴咁大嘅一粒咧，浸起身就有咁大隻㗎啦。依家試一試新鮮嘅，彈下卡就可以贈送嘅呢份金耳菌咧，份量真係好巨大啊，好過癮啊！食佢好滑溜㗎，幾好食㗎。而且因為佢可能比較大嚿啊，就算吸收咗呢個湯底之後咧，都可以平和翻佢嗰個濃度啊。因為呢個湯咧滾得耐，真係覺得太過鮮、太過濃啦，有啲厭啊。反而有金耳菌咁樣吸收一下咧，就啱好啦，平和咗佢嗰個濃度咧，顯得可以接受咯，幾好食。滑溜溜，我覺得咧佢有潛質做嗰啲素嘅魚肚啊。點解冇人開發一下嘅？唔做素嘅魚肚都可以做素嘅螺片啦。你睇真係好滑溜溜。口通嚟好似魚肚嘅，而且冇腥味啊！佢靠近底部嗰部分啊，即係呢度冇黃色呢部分啊，有少少酸味啊！我都唔知佢係乾貨浸開咗咁俾我啊，定係因為新鮮本身帶酸味嘅？因為我哋賣乾貨嗰時咧，佢係屬於要睇下有冇漏嗰種嚟㗎，所以就乾貨有可能會有酸味㗎咯。我本身食乾貨，所以就唔確定點解新鮮都會有酸味咯。有識貨嘅可以科普我一下，因為我主要賣嘅咧係海味，唔係山珍啊。山珍呢方面咧，我仲有好多嘢要學㗎。試一試佢嘅水果，呢個咧係番茄仔，應該洗過㗎啦。彩茄嚟㗎，有幾粒紅嘅，幾粒黃嘅。好解膩。番茄就有啲酸，試一試個蓮蓬啦，呢個咧就蓮蓬啦。我覺得咧係起碼有兩種食法嘅，第一種就係由下邊底呢度搣曬起身之後咧，你留翻上面呢個可以翻去夾書籤嘅，都幾有禪意㗎，亦都幾無聊嘅。而另外一種咧就係直接咁樣中間搣開佢啊，咁我搣㗎啦，我唔諗住做書籤嘅嘛，係由上面呢度搣開佢就會見到啲蓮子㗎啦，但係帶綠色嘅呢個樣㗎。呢層綠色嘅咧係搣咗佢㗎，咁你而家食又得，或者係你唔想而家食嘅話，你可以搣晒佢翻屋企咧炒菜，係咪好環保咧？所以呢份水果咧係全部食得到㗎，都新鮮㗎，睇下入邊啲肉都仲可以㗎，有水分嘅，纖維感幾好。呢翻粒大嘅試一試啊！新鮮嘅蓮子，搣咗綠色嘅呢浸衣，佢咧係食入邊白色嘅呢粒㗎，睇下幾潔白無瑕。咁入邊咧，其實蓮子咧係會有條綠色嘅蓮子心㗎。涼嘅人啊，咩係涼嘅人？就係食雪條啊、飲凍嘢會頭暈嗰啲人啊，就涼底嘅人啊，嗰啲人咧就搣咗嗰粒，搣咗綠色嘅呢粒蓮子心啊，淨係食白色嘅呢塊，佢咧就唔涼㗎啦，係呢條心有啲涼。條心咧會有少少苦味㗎，而家咧就好甜㗎。條心係咁嘅，鮮花餅打卡送嘅，咁咧係有生產日期嘅，保質期45日，咁啊真係寫住雲南產嘅。鮮花餅咧係屬於雲南嘅特色小食啊，無論係跟團遊地，抑或係自由行咧，都肯定會見到佢，亦都有可能會買到佢嘅。試一試雲山貴整嘅鮮花餅得唔得啦？咁佢咧就好公道嘅，真係一個號參加就俾一個嘅啫，唔會見到我兩個人就俾兩份，所以值得我食。哇，好香花味喎！咁一聞咧就知係玫瑰花味嘅餅啦。
哇！真係好香，香到離譜嗰種香，都見到有少少鹹出咗嚟嘅。手感睇上去咧係做千層嗰種酥嘅，但係其實係唔酥嘅咯，即係軟嘅呢個手感。試下味道啦。唔難食，好中規中矩嘅味道，有明顯嘅花香味嘅。外皮咧係唔酥脆嘅，唔苦嘅，做得唔差，但係都係唔係好好。我覺得上次去新疆食到嘅鮮花餅咧，比呢隻好食好多咯。呢個真係普通麻麻地，唔知雲南而家當地嘅鮮花餅點樣啦？我上次去都20幾年前啦，嗰時又係好多都唔好食嘅。花茶係真係花茶㗎，有對花入邊㗎，都幾好飲㗎，而且浸得耐咧都唔會澀㗎，唔錯唔錯。食飽就出嚟埋單啦，咁對一對單先，冇錯啦，一共咧係食咗366蚊嘅商場嗰個消費券。哦，好的好的。啊，佢話最多可以用2張喎，不定期會有呢種活動。需要支付166，請掃這邊買單啦。埋單完畢啦，我哋咧係用咗2張50蚊袋100嘅代金券嘅，所以實付咧係258蚊9毫。好飽啊！仲有個伴手禮添啊！雖然雲山貴嘅服務咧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我覺得佢嘅出品咧就一般般咯，特別係個湯底啊，有少少預製嘅感覺啊，而且嗰啲野生菌嘅品質咧唔夠高啊，未係頂級水平嘅，但係就好方便咯，好適合遊客嚟試一試。因為如果你係有時間嚟廣州，但係冇時間去雲南想試雲南菜嘅話咧，雲山貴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係真係可以試到當季嘅新鮮嘅菌嘅。但係如果係本地觀眾或者係要喺度有辦法解決到呢個煮嘅問題嘅話咧，就可以喺廣州呢度買啦。因為我哋有好多個大型嘅批發市場啊，買呢啲新鮮嘅菌種咧唔難㗎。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粵菜嘅就記得關注我頻道啦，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下期見啦，拜。